好，咁我先講下大家琴日 present 嗰個 file 啦。咁我覺得開頭呢段都冇乜太大問題嘅，去到係條魚開始逃離間屋嗰度啦。誒呢度條魚出場呢度呢，我估佢再掙扎多兩嘢先啦。你睇下而家嘅 animation 可唔可以 loop 住少少啦？即係佢左右即係依一個狀態啦，左右喐多兩嘢先至飛出嚟咯。係啦，咁而家條魚一飛出嚟呢，其實隻貓同埋阿魔女已經即刻跑出嚟噶嘛。咁其實我覺得可以 hold 耐少少嘅，即係條魚醖釀咗啦。頭先我咁講啦，我倒翻個度仔啊，即係佢呢度啦，醖釀一陣間先至咁樣逼咗出嚟啦。好啦，跟住我想 keep 住而家呢個狀態多一陣先。而家咧，你本身個 animation 咪就係阿魔女同埋阿貓咧，即刻會已經出現噶嘛。嗱，其實呢度已經見到隻貓個身影噶啦。其實我覺得可以條魚出咗嚟啦，游走埋添啊，甚至乎即係可能 hold 多一兩秒之後啦，跟住先至見到後面嘅魔女啦。係啦，即係你而家見到魔女啦，同埋隻貓咧，而家就出現啦，跟住先推開窗咯。係啦，即係我覺得可以即係 confirm，即係令到呢個位咧再清晰啲，係條魚走咗，所以隻貓同埋隻個魔女會出嚟追佢咯。而家有少少太急啊，咁變咗觀眾可能未必 get 到啦。因為有同事琴日都睇完啦，即係啲 supervisor 都有講啦，佢睇完唔係好明個故仔。係啦，到呢刻即係個故事去到呢度啦，唔係好明咁，所以咧要將呢啲唔明嘅地方咧，即係可能喺個時間上可以拖翻清晰啲啦，因為可能係太快啊個 shot，咁咪觀眾咪唔明咯。好啦，跟住呢度有少少我自己覺得個 size wise 嘅問題，同埋咧有少少即係個動作唔順暢啊，即係好似呢度啦隻貓。即係你覺得明明我成個動感就係隻貓或者條魚要衝出嚟啦，明明好有動感嘅喎，即係佢條魚又走啦，隻貓又跳出嚟啦，個魔女又準備跳出嚟啦，但係咧你見唔見到你係個畫面係停咗喺呢一格嘅，即係你見到係乜都冇喐，跟住淨係啲頭髮喺度擺下擺下，你見唔見到？即係咧。所以咧，其實佢要真係出埋個窗，或者早少少 cut 呢個 shot，即係見到佢咧一由呢度擒上嚟呢度就 cut 啦呢個 shot，係啦。而家我仲見到你再少少咧，啲頭髮揈多兩嘢，唔好啦，因為而家感覺反而突然間窒咗啊，成個動畫。好啦，跟住呢度咧好明顯係我諗時間關係啦，咁所以就做唔切嘅，即係我見到係成塊圖層咁樣喐啦。咁我會建議可能一係畫翻啲格數啦，係啦，因為呢度好明顯即係 A.E. 拉出嘅 animation 咯，係嘛？同埋你係跳嘅就跳，你而家怎睇呢？係好明顯就一個橫移嘅 motion 咯，因為你睇到你嘅 animation 係唔夾噶嘛，因為你啲全部都係手畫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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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手畫動畫，跟住嚟到呢度呢。突然間呢個係成塊色板咁樣喐呢，咁好怪嘅其實。係啦，咁跟住到呢度啦，我都明嘅時間關係啦，你哋唔係畫咗好多格 key 落呢個女仔度啦，其實你得幾格啫嘛呢度，我見到你即係畫得幾格啫嘛。咁咧想畫得幾格都好啦，puppet 偏頂帽偏啲頭髮，佢點都要錯到真係似跑緊咯。而家就好明顯係因為你哋畫唔夠格數嘅，睇到你哋畫唔切移交咁咯。咁但係其實畫唔切唔係一個大問題咯。咁其實有好啲嘢畫唔切，你再加埋 A.E. 咧去補救咧，其實係唔會咁礙眼嘅。而家就好礙眼，跟住景物完全唔喐啦，呢啲要 key 翻晒啦。好似我哋之前做過城市嘅一樣啦，啲樹可能會喐啦，隻船會喐啦，係嘛？呢啲海浪呢啲，即係呢啲線啊，你扮啲水浪、海浪咁喐啊都好啊。而家又係唔喐嘅。啲樹又唔喐，個雲又唔喐，跟住呢啲雲全部唔喐，係咪？同埋我相信你最尾呢，即係呢個片頭呢，我估啦，呢啲星星你 suppose 係要喐㗎，呢啲星星係啦。咁而家好流㗎呢個即係開場呢個位。咁呢啲唔特別講啦，因為都冇乜太大問題㗎啦。好，去到佢跌落嚟呢度啦。我琴日再睇呢，發覺有啲地方原來都幾硬嘅，就係呢關於個 lighting 問題。
你睇下呢一個場景咧，其實你想象個光源喺邊咧？我怎睇你周遭嘅景物咧？除咗頂帽啊，其實我覺得個光源係太陽嚟嘅，因為我睇到個掃把啦，我睇到個女仔啦，我睇到呢卷嘢啦，我睇到呢塊布啦，你一定係光源喺上面啦，即係天空啦，先至個影喺下方噶嘛。但係頂帽唔啱嘅，個帽咧而家光源喺右邊。係咪？如果係頂頭有光嘅，呢邊係光㗎，呢啲係暗㗎嘛。咁我係問題就係唔係頂帽嘅問題，係個女仔塊面嘅問題。你個紙飄緊落嚟，點解個女仔個面啊，魔女個面已經黑晒嘅咧？應該被黑㗎嘛，陽光曬到㗎嘛，即係個日頭啦或者黃昏啦，係咪？點解佢呢度而家塊面已經燶晒嘅咧？係咪？咁都唔符合個光源。好啦，嚟到呢度一樣啦，佢頂頭光嚟㗎嘛，即係太陽係光源啊嘛。點解佢呢塊面呢度會黑晒嘅？係嘛？呢啲都係一個問題啦。呢度都係一樣啦。而家呢度突然間個光源咧，明明係同一場戲嚟㗎嘛。咁光源 suppose 應該係係一樣頭頂光啦。咁而家就好似做咗好似有少少背光嘅感覺啦。跟住好啦，去到呢度你話啦，夜晚景嚟㗎嘛，因為佢放煙花係咪？例如好似去到後面都一樣啦，佢起飛呢度都係夜嚟㗎嘛。我會建議咧，你整體呢啲建築物咧唔好咁紅啦，即係呢啲即係好似你有陣時睇下啲人哋做一啲夜景嘅設計啊。即係好似你咁樣睇咧，頭先上網睇，你夜晚咧，你睇下成個通咧係藍好多㗎嘛。係嘛？成個夜晚呢，即係我覺得你可以諗諗個色調嘅設計咯。係啦，你嚟到呢度呢，其實就算我明你頭先係紅啲，咁因為你當係叫黃昏啊嘛。咁咁你話哦，裡面啲窗係落咗燈膽嘅光，所以偏黃，但係埲牆唔會咁紅㗎，啱唔啱啊？即係呢啲周圍嘅景物應該係藍啲，只係光喺窗裡面有啲黃光，即係呢啲都係啦。即係例如你可以睇，即係好似呢啲啊，係嘛？你睇下成個場景咧係藍啦，裏面啲窗係橙色嘅光滲出嚟啦，係咪？應該類似，我覺得你哋要做就係做呢種感覺啊嘛，係咪？藍嘅，你見到周遭嘅景物都係只係窗係橙嘅，咁但係而家你啲窗係即係個 building 好藍紅，咁點解我會 voice 到呢個問題咧？因為而家咧你喺成條動畫咧嗰個通咧係處理得唔好啊！嗱，開頭我當係日光啦，係咪？跟住學你話齋啦，之後慢慢由黃昏啦，跟住去到變成接近夜晚嘅黃昏啦，跟住去到呢度係夜晚啦，係咪？咁既然係夜晚嘅時候，咁點解去到呢一場唔夠夜晚咯？個景色係嘛？呢啲建築物令我感覺唔夠夜晚咯。跟住咧，呢個魔女飛嘅速度係慢嘅，係啦，佢慢得滯啊，係啦，唔夠快，因為你睇到咧嗱，佢飛啦。跟住你睇呢度飛幾快？你見到第二個 shot 呢個 wide shot，佢飛得好快嘅，係嘛？跟住但係你呢個 shot 咧，佢臨出鏡嗰時係飛得好慢嘅。睇睇呢個慢好多，下一個就飛好快啦。要 consistent 地咁快，即係話呢一個要再快啲，係啦。咁記唔記得我哋嗰時講過？即係好似你都可以想像下啦。你哋都之前做過一個效果係咁嘅，因為你個動畫係好彈性噶嘛，啲角色係。好似你呢一幕咁呢，隻羊咩咩係會俾佢吹到歪咗、拉長咗噶嘛。同樣地啦，速度快嘅我哋會拉長啊嘛。咁你可唔可以試下諗下，你呢隻魔女其實佢飛咗離地，呢度係會拉長咗自己飛得好快。咁呢度都係一樣嘅，除咗佢快之外呢，佢真係呢好似一個橢圓形嘅波拉長咗自己呢，嚟增加嗰個好快嘅感覺。跟住呢度啦，個星星唔喐啊！明明佢飛向個月亮度噶嘛，但係嗰啲星星唔喐嘅感覺，佢唔似喐緊啦。同埋你做好呢粒眼珠嘅星星咧，都喐喐地會更加好啦。咁我哋琴日講點樣
啲光個問題啦，呢啲星星即係唔係落 motion blur 咁簡單做到個樣啦。咁我哋想係呢一種效果嘅，即係呢一種。係啦，即係好似我琴日講啦，啲 time travel 時空穿梭係啦，咁先感覺到快啊，因為你要快啊嘛，係咪？你而家成件事講快，但係突然間你感覺到咧呢一 shot 咧好慢，即係我唯一覺得係快咧係得呢一個 shot 啫，跟住呢度又好慢咯，跟住阿魔女飛到呢度又係好慢咯，後面啲景色要個飛得勁快啦，同埋好似頭先講啦，佢可以拉長咗自己㗎，係嘛？你連飛掉出嚟嗰個咁樣嘅。誒、火箭啦、煙花啦，都係好慢嘅飛啦。好啦，跟住佢變大呢度咧，我覺得可以醖釀多陣先嘅，即係咧佢咪轉身啦，焗呢個位咧，你可以畫兩三格咧，repeat 喺度碌下咧，等佢似醖釀緊，跟住先至爆大咯。係啦，跟住兩個對質呢度咧，阿魔女實在太矮啦，出晒鏡咁滯，可唔可以將魔女 keep 翻呢個 size，但係升高啲，睇得清楚呢個對質，但係呢個 shot 要 last 耐啲，觀眾睇唔到佢哋對質，因為頭先講啦，其實有老師係唔明個故仔啊，因為呢啲位太過快啦，有啲位要慢嘅地方唔夠慢，跟住佢最尾儲能量衝入去隻魚裏面咧，記唔記得我哋 Sam 1嘅時候學過叫做預備動作啊？個女仔個魔女咧，其實可以先坐後拉弓咁嘅原理，左坐向後先至向前飆咧，係會效果會好啲嘅快，同埋會拉長自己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同埋咧最好咧，你咪爆煙花係分開咗兩個畫面做嘅，即係呢度係魚啦，跟住就放煙花啊嘛。我建議咧，你開頭咧已經喺呢度開始聽到咧，裡面有啲爆炸、爆煙花聲咯，即係佢飛入去。唔好淨係放煙花聲，我聽到生 effect 咧就係喺呢條魚裏面咧，仲係聽到啲放煙花嗰啲 biu 啲聲啦。我想係仲會聽到埋爆炸聲，即係爆煙花開始聽到啦。跟住但係可能觀眾就會好奇啦，咦點解會放煙花聲嘅咧？跟住接住就係咁啦。就會清晰啲咯，同埋唔好用呢啲嘅煙花啦，咪同你整體成個 style 都好唔夾。咁跟住最尾呢度一樣啦，佢阿魔女飛過喺鏡頭前面嗰幕咧一樣啦，係重點嚟㗎嘛，係咪？因為佢成功捕獵咗隻靈魂魚啦嘛，但係其實你又冇 show 到佢真係捕獵咗隻靈魂魚啦，咪畫面見唔到嘛，同埋太快咯，所以整體咧呢個高潮呢段呢段咧都係太過之快嘅。其實雖然我明你話，嗰個而家個 animation 都已經去到3分半啦，我哋開頭做3分鐘，咁但係我哋唔係咁計啊嘛，你要講得通個故事個節奏，要符合翻個故事嘅劇情需要，所以有機會長咗都係應該嘅，其實係啦，咁所以大家咧30號之前。